嗱，我哋今日嚟到 Unionville 唔係睇豪宅，係睇一個溫馨嘅家。呢間屋我哋唔係睇大細嘅，係睇價錢同 location。Markfield Secondary York Region 嘅 Top 10數一數二嘅 Secondary School， 5分鐘就去到朗豪坊、新旺角、Markfield Mall， 所以係一流嘅地點。我哋而家就睇呢個 house tour。入到嚟門口就有呢個 Gourmet Kitchen， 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 Farmer Sink， 對住呢個 backyard 有咁大個窗同好光猛嘅。之後咧，我都好中意呢個咁大嘅 island 啦。咁家庭朋友就可以，小朋友可以坐喺度食早餐。然後煮飯有個 gas stove 係好重要嘅 gas range。然後擰住面咧就有呢個下邊 under island 嘅微波爐 microwave。我哋而家行到去 breakfast table 個 area 就好光猛，望住個 backyard 好寫意。dining room 非常闊落，可以坐到6至8個人都係冇問題。同埋後邊有呢個 credenza 呢個櫃，可以裝下紅酒啊、擺設啊、碟啊、碗啊。啱啱坐喺廳度都唔記得講，可以擺一個 L 字型 sofa 又得，兩個 sofa 都得。望住個 fireplace 真係好溫暖。上到樓上仲有3間房，左手邊有2間房俾小朋友就1樓啦。右手邊就係個主人房。入到主人套廁，雖然唔係嘅4件裝，但係都好實用。有呢個櫃同埋好摩登嘅牌子。我哋而家睇2間小朋友房啦，樓梯直行嗰間差唔多過100尺，想擺書台、床頭櫃同埋多個衣櫃都冇問題，綽綽有餘啊。然後我哋去第3間房都好正㗎，對住個 backyard 同頭先一樣，同埋四四方方，好實用。然後咧，我哋去到呢個 backyard 咧，見到我哋呢個 decking 咧，呢個 backyard 嘅 deck 咧係同平時啲 deck 有少少唔同嘅，係用 composite decking， 唔係用實木嘅。咁咧呢個 composite decking 咧係可以話係過到一個 lifetime 嘅，所以呢個 deck 係其實唔需要擔心會爛，所以係用到好耐嘅。同埋我哋而家落到呢個 basement 咧，見到係啱啱油完油新鮮嘅。咁如果個新屋主想間房又得，做一個大廳都冇問題。其實呢間屋咧唔係講 size， 係講地點同埋溫暖。一家4口1樓，唔使揾間特別大嘅屋，最緊要係住得舒服同開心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記住 comment 同 DM， 可以帶你哋嚟睇，同埋其他樓盤嘅都冇問題。咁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